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恒仔啊。咁今期恒仔嚟到嘅咧，同樣都係我哋一線林森片區揾咗一套筍盤嘅。當年呢個樓盤咧，都係號稱我哋惠陽片區嘅豪宅百萬大盤啦。咁講真嗰句啦，呢個地段咧真係幾唔錯下嘅。咁而且咧，呢個樓盤香港人買咗嘅呢啲戶型咧，同樣都非常之多。咁恒仔今日揾咗呢套戶型咧。係60個方，做翻成個兩房嘅呢種設計，而且咧都擁有埋我哋大陽台啊，非常之 OK。呢個戶型咧真係非常之虛缺嘅。咁同時啦，我哋小區裏邊大家可以望埋啦，咁成個小區花園裏邊咧真係非常之 OK。咁佢都係屬於入直寧靜，出直橫華。環境達到咗真正嘅人車分流咁而家呢套房賣住嘅總價咧都係只得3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啦。雖然話佢嘅裝修唔係話好好啦，要花多幾萬蚊裝備下咧，真係好 OK，好正嘅。咁同樣啦，佢嘅地理位置商業咧，外邊咧都係非常之 OK， 有翻我哋好友多超市啦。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樓下宵夜檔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大大細細嘅呢種餐飲店啦，食飲呢啲咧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去翻我哋大型嘅呢個商業街啦，去翻我哋天虹啦，去翻我哋成業一中心啦，大概咧都係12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啦。佢門口有翻我哋巴士站，可以直接翻去到我哋沙田地鐵站嘅。咁大概車程咧都係10分鐘左右。咁講真嗰句，呢個樓盤咧係非常多我哋呢個港人朋友中意嘅。咁大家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咧，可以加埋恒仔呢個微信或者話晒。咁恒仔帶翻大家先上翻去睇翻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先啦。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屋苑啦。咁我哋咧月供只得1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咁樣一套房咧，講真嗰句啦，真係抵到爆嘅。咁入翻門之後啦，右手邊咧就做翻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。咁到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做翻個隔斷啦，係完全冇問題。呢個廚房空間嚟講咧，都係夠大。咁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做翻個鞋櫃。咁呢個鞋櫃到時候咧，我哋都可以直接做翻到頂啦。咁都係可以做翻個大嘅呢種收納櫃啦，都係得嘅。咁再過翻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呢個客廳。咁我哋客廳咧開間咧係搭成咗我哋3米6嘅呢種大開間。咁成套房硬裝咧都係保養到幾唔錯下嘅。咁到時候我哋換翻埋呢個軟裝咧就係得啦，花咗幾萬蚊就係 OK。咁出翻嚟啦，就係我哋呢個陽台。咁我哋呢個陽台咧係封晒窗嘅。咁我哋朝向咧都係西南向。咁呢個陽台夠唔夠大？哇，都係好大。呢個陽台完全可以做翻個書房呢啲啦，係完全冇問題，完全 OK 嘅。咁空間嚟講係冇得嫌嘅啦。咁再入翻嚟睇一睇，我哋呢邊呢個休息區都係做翻個動靜分區嘅。咁大家可以望翻。咁我哋第一個房間咧係做翻成個榻榻米嘅。咁都有翻我哋呢邊呢個衣櫃啦，都係我哋呢個窗台咧都係有嘅。空間嚟講咧係完全足夠使用噶啦。而且咧今日恒仔仲冇開燈噶，咁呢個光線咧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嚟到嘅咧就係我哋衛生間。咁呢邊咧係做翻個淋浴區嘅，都係做翻個隔斷啦。空間嚟講咧都係 OK，完全夠用。咁馬桶啦，同埋我哋洗手台啦，都係有翻，但係咧到時候咧自己要執翻下。咁再過翻嚟就係我哋呢邊嘅主人房。咁我哋主人房空間嚟講啦，都係 OK。大家可以睇翻呢邊嘅呢個光線咧係非常之開揚嘅。咁而家擺放嘅咧就係1.5米嘅呢個牆嚟嘅。咁到時候呢個角頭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衣櫃啦。咁到時候我哋呢邊咧可以擺翻個電視機呢啲都係完全 OK， 完全冇問題噶。咁我哋呢套房咧只得60個方，做翻成我哋兩房呢種設計嚟講咧都係 OK 喎。咁而家賣住嘅價格，講真嗰句啦，真係平靚正。
30萬出頭，月供咧只得翻千零蚊就可以攞低呢套房啦。雖然話裝修唔係話好好啦，到時候我哋花多幾萬蚊執下佢都係 OK， 都係得。而且咧佢都係屬於一線臨心呢個地段啦。咁同樣咧佢都係100萬豪宅嘅呢種大樓盤嚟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個樓盤呢個質素嘅問題，好冇？咁呢期視頻啦，同大家分享嘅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航仔咧，幫航仔點翻個 like 同埋點翻個訂閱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